歡迎大家收睇《食得健康嗎》。點啊？你兩個係咪唔想做節目啫？唔係啊，總之嚟鼻敏感啊，好辛苦啊！用咗好多方法都醫唔好，咁點啊？我啱睇到網上流傳有個方法咧，你用咗佢之後咧，即刻收鼻水，唔會再有敏感。有冇咁勁啊？咩嚟㗎？就係杞子咯，要用凍水浸佢10分鐘，熱水唔得㗎，佢就冇效㗎啦。跟住請兩位擱高頭眯埋眼。哦。就係咁啦。做咩事啊，總司令？係咯，搞咩啊？喂，網上流傳呢個方法就係嗱，你呢粒杞子啊，黏喺眉心嗰度，跟住你瞓一晚，第二朝早起身之後咧，你啲鼻敏感啊、鼻水啊，全部就冇晒㗎啦。總司令啲咁嘅嘢你都信嘅？係咯。杞子貼鼻咧，其實係冇功效嘅，因為我哋嘅皮膚咧，其實係唔會因為貼杞子咧而有滲透嘅作用。平時咧，如果真係鼻敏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按一按印堂嗰個位啦，即係眉同眉之間印堂呢個位，咁樣按翻去，咁然之後掃墮落嚟迎香穴呢個位，咁都可以幫助到鼻敏感嘅。唔好喊啦！你唔好喊啦！你水人哋㗎？喂，我已經俾總司令對你好㗎啦！而家連你都想我食檸檬喎！哎呀！喂，佢好女仔嚟喎，你咁樣對佢，係咪？係咪你係咪好女仔？講人話啦，多謝。佢感冒，我請佢食檸檬好正常啫，再加多一杯可樂煲薑咁一定得啦，係咪啊？冇錯啩？係咪啊？有冇錯我真係唔知喎，有冇效我想知喎。好多時候啲人都會用汽水加檸檬加薑嚟到醫感冒嘅。咁其實首先要講一講檸檬嘅功效啦。檸檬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佢有斂肺嘅作用。冇錯，佢如果係咳得好犀利嘅時候咧，加少少檸檬咧，其實佢可以幫助到咳嗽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係薑嘅話咧，我哋講話性質比較偏溫一啲啦。咁佢有驅風散寒嘅作用同埋止咳嘅。咁但係主要係針對一啲寒性嘅感冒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嗰個人有喉嚨痛啊，或者係口乾鼻興嘅話咧，就唔適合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汽水佢本身咧糖分比較高一啲嘅，咁會惹痰嘅。如果係熱性嘅感冒嘅話咧，大家不妨咧煲一煲啲羅漢果嚟到沖水咧，咁都會有一個好好嘅治療嘅作用嘅。下啦！唔好啦，好鹹嘅。嘿，鹹乜嘢啫？咁大個人點都要試下嘅。喂，嚇！你又想點啊？總司令，我叫咗佢唔好㗎。我見佢有幾聲咳，特登整個鹽燉橙，佢諗住止下咳啦。佢又話怕鹹喎。好鹹㗎。佢唔係怕呢個，係怕你啫。究竟鹽燉橙係咪真係有效㗎？鹽燉橙咧之所以可以幫助咳嗽咧，就係因為佢嘅橙皮，因為橙皮咧佢本身有橙皮金呢個成分，呢個成分咧其實咧喺現代醫學研究指出咧，其實佢有止咳嘅作用，亦都有理氣化痰嘅作用嘅。咁值得一提咧，橙肉佢本身咧因為糖分比較高啦，如果係痰比較多嗰啲人咧，盡量就唔好用呢個方法啦。平時如果係慢性咳嗽、乾咳嘅話咧，呢個方法可以有一定嘅作用嘅。咁如果咧佢本身咧係有熱咳嘅話，即係話啲痰比較黃色嘅話咧，就唔係好啱啦。今日咧我就介紹大家啲動作咧嚟到強健翻我哋肺部。首先咧，我哋就隻手咁樣放啦，你哋可以望到呢度內邊嘅外側咧就係肺經，外側咧就係大腸經。首先隻手咧就做咁嘅動作啦，咁然後咧喺呢個位置，手踭呢個位置向下掠到佢發紅為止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可以令到咧我哋刺激翻嗰個肺經啦，同埋大腸經，有預防感冒嘅作用嘅。咁另外一個動作咧，其實可以首先自己手咁樣啦，咁然之後嗰個拇指咧係要對住我哋嘅風池穴。風池穴咧其實可以有驅風嘅作用啦，同時可以舒緩到感冒嘅。由上而下咁樣掠落去咧，可以刺激翻個膀胱經，可以令到呢個感冒嘅症狀咧冇咁犀利嘅。多謝楊醫師，嚟我哋跟佢學一學先。好啊。嚟。不過咧，我哋咧每個人嘅體質咧都因人而異嘅，所以咧如果你一路做咧，一路覺得有啲咩問題，最好問翻家庭醫生，知唔知啊，總司令？